本節目只反映節目主持及個別參與節目人士的個人意見，與本台立場無關，敬請留意。談期感謝嗱，又翻嚟談期感謝啦。今日咧，我哋好榮幸咧請咗位美女上嚟嘅，個名叫 Amazing。咁一陣聽完佢嗰個個案之後咧，你就知點解佢叫 Amazing 啦。咁咧，佢係一個我形容下佢先，係一個高高瘦瘦啦、白白淨啦、長長秀髮啦、眼大大啦，典型嘅美女 Amazing。好啦，你開咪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Amazing 啊，人靚聲貼。多謝阿 June。咁就我想今日睇嚟咧，就係因為其實我之前因為一直都冇時間，而家一有時間咧，咁我就上嚟去講翻我自己嗰個經歷啦。咁我其實咧就係大約半年前左右啦，咁就聽咗師傅咧嘅節目，咁我就膽粗粗咧就上嚟去揾師傅幫助我嘅。咁我就揾師傅去幫助我姻緣方面嘅問題啦。我自己姻緣呢，就係因為我其實有一段時間我就冇拍拖，係啦，冇理由㗎喎呢樣嘢。師傅當初都見到我嘅時候都話你唔需要啊，你唔似係冇喎咁樣。幾耐冇拍拖啊你？我諗大約都差唔多1年左右咁上下，係啦。咁我嗰隻冇拍拖唔係話我係完全係零咯，係零 market。冇零 market 係冇呢個完全冇異性緣啊。係啦。咁連朋友介紹都冇，係啦。即係去到係真係完全接觸唔到咯。咁跟住即係師傅開頭都講笑乜事喎？你都唔會啦，係咪你呃我啊咁樣？我真係冇喎咁樣。咁跟住就即係我喺師傅度求嗰啲嘢啦，我就喺度即係其實都開台好快啊！講緊係頭一個禮拜啦，講緊就已經咧有一個好 amazing 嘅嘢係發生嘅，同唔同你個名有關嘅？係啦，真係好 amazing 嘅，就係咁我每一日我翻工啦，咁我都會搭同一班車搭巴士嘅。咁都係同一堆咁嘅人翻工嘅啫嘛。咁但係咧，突然間咁我差唔多落車啦，有一日有個男仔無啦啦咧就喺度拍我，小姐你跌咗嘢喎。咁其實我係冇，即係基本上你即係成日晨早流流，你唔會抄嘢，即係你會喺度瞓覺啊，咁搭車翻工。咁我呆滯滯咁，我係咩？咁我擰轉頭望一望我個位啦。咁其實係冇嘅喎。咁跟住咧，嗰個男仔佢自己都好似好唔好意思咁樣，就覺得其實係冇嘢跌嘅。咁但係佢就無啦叫我去望一望，小姐你跌咗嘢咁樣。咁其實嗰個男仔都係一個後生仔嚟嘅。咁跟住咁好啦，我都係如常咁翻工。咁但係喺嗰段期間頭一個禮拜咧，就已經咧我係 feel 到突然間我眼前多咗好多好多異性，即係喺條街唔識嘅。但係多咗好多男仔喺我眼前出現咁樣，即係可能係有一個機會，可唔可以咁講咧？都未係機會嘅，即係我可能見多咗靚仔，可唔可以咁講？靚仔或者係多咗我比較同我同年紀啊嗰啲嘅異性嘅出現咗嘅。咁跟住之後咧，第二個禮拜啦，咁就其實一路都因為其實一路都係我有去放風咧，就同啲朋友講有咩人介紹俾我啊咁樣，即係我都好主動又好積極嘅其實，咁但係都一路都冇。咁喺第二個禮拜裏面，咁我啲朋友身邊朋友咁開始話不如我哋去一啲聚會啦，即係有機會識到異性咁樣。咁跟住最又係好 amazing 嘅嘢咧，就係我有一個遠房親戚啊，佢就係即係好年紀大係。阿姑婆級嗰啲咁樣，咁佢有一日就打電話俾我媽咪咁，阿女佢而家有冇拍拖啊？咁咧咁我媽問冇啊，做乜嘢？我有個朋友個仔想揾女朋友，你即係會唔會介紹啊？咁樣咁後尾因為佢就喺大陸嘅，咁我哋就後尾都係最尾都係冇去做見面係啦。咁但係咧。跟住之後，咁陸續都有朋友介紹，最又好 amazing 嘅時間呢，就係我係喺同一時間裏面呢，係有3位嘅追求者嘅。咁當中其中有一位就係我而家嘅男朋友啦，係即係突然間係會有好多追求者喺我面前咁樣。咁跟住我想講翻嘅就係呢，即係師傅，因為呢之前師傅呢叫我
即係見完佢之後臨走前咧，師傅就同我講咗一句：你記得喎，你揀還揀啊，你唔好咁貪心啊，咁樣同我講。咦，有啲玄機喎。係啦，即係我其實我開頭我都覺得，係咪真係咁即係好有自信同我講，佢係完全毫無疑問地咁話俾我聽。你記得你即係揀定一個就 OK 啦。跟住咁我都後尾我去到第3個禮拜。即係3個禮拜至3個禮拜半期間，咁我即係突然間咁多嘅追求者，咁我就即係回翻喺師傅講嘅嘢，咁我即係覺得好即係好 amazing。我想數下你喺呢一個談期感謝講咗幾多句 amazing 先。係因為係你真係冇諗過，即係我信師傅一路都。即係諗係啦，師傅會幫到我。咁但係我第一真係冇諗過我話可以個效果咁快啦。係咧，聽嚟講都係3個半禮拜係嘛？係即係大約3個半禮拜。咁而家係咪仲係同緊嗰個一齊？係同緊嗰個一齊。哦，就係先頭同你一齊上嚟嗰位。各位網友可能唔知道，我係見過佢而家嗰個 amazing 啦。因為先頭咧呢個 amazing 好好啊，咁啊送去上嚟呢一度啦，咁啊嚟錄音嘅咁樣，咁你又要珍惜㗎咯喎呢個。我會啊，同埋即係我想講就話師傅幫嘅唔係即係佢突然間佢可以幫你搬一個男朋友、搬一個女朋友俾你。而係佢會俾，即係佢嘅力量啦，可以幫咗我哋多咗個機會去達成我哋想要嘅嘢。咁機會喺你眼前，係你自己去唔去爭取，係啦，去把握咯。係啊。咁我都希望各位聽眾，即係有困難或者咩嘢都，即係遇到機會嘅，好好把握，同埋好好珍惜所有嘢。咁amazing 啊！我又講多次啦。咁好啦，咁今次你上嚟分享咗呢個姻緣嘅個案啦。咁有啲咩想同師傅講啊，或者想多謝阿師傅啦？梗係首先要多謝洪師傅先啦。咁同埋你真係好 amazing 啊！你真係，因為係啊好開心啦。咁識到師傅，咁都聽到佢好多道理啊，咁樣都其實都聽過好多好唔同嘅個案，咁我都覺得好開心。咁我嚟緊都其實我今日上嚟我都係有再揾師傅嘅，咁就係啦，咁就關於自己嘅工作啊事業嘅，係啦。咁我都好希望啦，咁amazing 咧，你有另外一個嘅 amazing， 甚至咁多嘅 amazing 啦出現啦，一定好。咁我都好期待你上嚟第2、第3，甚至乎更多次嘅談期感謝洪師傅。一定 OK。咁好啦，唔好咁客氣。Okay。如果對本節目有任何意見，歡迎電郵到洪師傅星光頻道，電郵地址係 master.hongzai@yahoo.com.hk masterhongzai@yahoo.com.hk 或者可以瀏覽我哋嘅網站，我哋網站嘅地址係 www.masterhongzai.com masterhongzai.com。